啱啱踏入40岁嘅陈柏宇，最近带埋屋企人翻加拿大探亲，除咗享受天伦之乐，佢仲喺当地举行两场演唱会，大送金曲同金句，鼓励粉丝啊！同任何人或者任何 position， 工作又好，咩都好，生活又好，有啲咩唔开心嘅嘢，有啲咩伤心嘅嘢，你只要知道佢系会过去嘅。高物论系。隨著時間慢慢變淡，定係你揾到個方法 actively 去令到嗰件事變好都好，個終點係依然係會過去嘅。或你本能，仍是愛他，不懂放棄。世界无遗弃，你陈柏呢个加拿大之旅，当然有同家人四围游玩，佢仲见翻当地嘅朋友，令佢相当感触啊！其实我觉得主要嘅活动都唔系话系咪呢啲嘢一定，而系以一家人嘅模式去一起参与一啲活动咯。好耐已经冇同屋企人。慶祝過生日啦，內到都已經唔係好記得啦，咁所以今年就嘗試就係喺生日之前翻嚟咯，忙得嚟又好似好充實咁咯。今年翻落嚟，其實都有朋友問嘅，喂夜晚今晚出唔出嚟飲嘢啊？擺咗啲屋企，即係啲小朋友瞓覺之後出嚟飲嘢，老啦，我近呢兩年都係11、12点到瞓，係咯，好乖哦，好健康哦，都冇高過嘅，最之開心啊，唉。咁啊，開心啊，聽下歌咯，繼續好冇？如無能為力去與為人相比，最重要能與不屈的自己比。我最少尊重我活到最後，拒絕斷氣。